就想用呢個馬去代表住咧，我哋會覺得好幸福。所以咧，你見到呢一個牌咧，天堂嘅轉變。我希望喺翻到香港都好啦，你又會知到人生嘅溫柔。我哋路上見。多謝大家今晚嚟啦！咁我有幾樣要講嘅，第一樣嘢就係、我都知道好難得可以聚集到咁多人啦。咁我嚟緊都會繼續行自己嘅路嘅，真係。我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我有個 channel 叫 Jaffolog 啦，周奕偉 Jaffolog。咁如果真係未 follow 嘅朋友，可以記住 subscribe 我 YouTube 啦。咁呢條片就係送俾大家，因為呢條片都幾長，係9分幾鐘嘅，長嗰一 part 周圍人生嘅就嚟。Jaffolog 咧其實好多片係未出街嘅咁樣，咁呢段時間就係啦，即係其實入邊都做緊好多自己嘅嘢嘅，喺拍緊周圍人生嘅同時啦，有好多嘅嚟緊嘅系列啦，拍咗啦，剪就剪緊啦，唔知幾時出到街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可以繼續留意住我自己每一樣嘢嘅動向，同埋可以多多支持 Jaffolog。其實即係你 like 多啲留言啊，我嗰啲咩排隊式嘅留言啊，好睇咧，我 OK 㗎。即係周圍人生入邊講緊嘅嘢，其實我自己就係一直都想做嘅嘢，咁所以就 Jaffolog 都會有佢嘅第二人生，有佢嘅2.0嘅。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到 ，thank you。Lessons come one in a dozen, the other 11 get something from nothing. Life lessons come one in a dozen, the other 11 get something from nothing. Life lessons come one in a dozen, the other 11 get something from nothing. Life changes just open the door. One thing certain, I'll always be. 完結，多謝大家今日嚟我嘅一齊睇大結局嘅 fan meeting，收到大家好熱情嘅掌聲同埋支持，多謝。